2017年嶺南大學杜文偉樓東亞堂 A 座高場晚宴現在正式開始，請各位起立。The 2017 Hatfield Dinner of William Enright Hall, the Bangkok East Asia Hall of London University is about to begin now. Please rise for the entrance of our honorable guests. 首先有請今晚演講嘉賓周海安先生及朱凱廸議員、社監陳夏能教授、教生會代表曾超宇先生及本屆宿生會主席葉東明先生進場。請各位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嘉賓。Firstly, please allow us to serve and to welcome our honorable guests to enter the arena. They are Mr. Matt Chow,
Honorable Councillor, Mr. M. Xu, Warden Professor Chen, representative of the Alumni Association, Mr. Philip Zhang, and President of the Chinese Student Hostel Association of Hostel A, Mr. Yu.請各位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嘉賓。請各位就座。Please be seated. 各位先生女士，大家好！再次歡迎大家嚟臨第20屆嶺南大學奧運偉樂公藝堂 A 座宿生會學士會阿基拉成員高翔萬賢2017，我哋係今日嘅司儀，我係鍾耀晴，而佢係鄭俊耀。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High Table Dinner 2017, proudly presented by Akila, the 20th Student Hostel Association of Hostel A, England University. We're MCs of today's event. I'm Pixon Chan, and she is Karen Chong. 相信在座各位對高翔萬賢呢個名詞都有啲陌生，等我為大家介紹一下。高翔萬賢源自於英國著名嘅學府牛津大學和劍橋大學。高卓即係指喺台上嘅餐桌，就座者係學院嘅領導、嘉賓等等。萬賢一般都會設有主題，更加會邀請名人演講。所以除咗用膳之外，高翔萬賢嘅主要目的就係聆聽嘉賓嘅分享，令到大家可以從中檢視自己嘅過去，思考自己嘅未來，從而把握現在。High Table Dinner was originated in the prestigious universities in England. High Table refers to the head table on the stage, which traditionally the head of department and guests will be seated. Usually there's a theme that the guests will share experience on. So, besides enjoying the meal together, High Table Dinner is about getting you to think about your past, your future, and yourself at the present to share it with the guests. 今次高翔萬賢嘅主題為啟蒙，係希望各位可以喺萬賢之中，透過嘉賓嘅演說得到啟發，能夠尋找到屬於自己嘅大學生活或者係前途方向，唔會再感到迷惑失措。The theme of our High Table Dinner is enlightenment. We hope that everyone can be inspired by our guest speech and be enlightened. We wish you all can find your own destination and no longer be lost. 相信大家聽完我哋嘅簡介之後，都對高翔萬賢呢個特別意義嘅活動有進一步嘅了解。現在有請朱凱廸議員為我哋作出分享，有請朱議員。With all of you can just say more about High Table Dinner after this visit. I now invite our Honorable Councillor, Mr. Eddie Xu, to come to the stage and give us a speech. Mr. Xu, please. 唔好意思啊，我依家可能食唔到飯，就要先行咁樣，所以都話周海光先生俾我講先咁樣。就因為大家好隆重啊咁樣，所以我都我2日之前係嚟過另一個High Table Dinner嘅一個地方教育學院咁樣，咁咧就嗰日我就啱啱去另一個場合，就喺橫洲嗰度有一個同啲官員對話嘅會議咁樣。咁嗰個 setting 咧就咁啱得好似 High Table 咁樣嘅，啲官咧又坐得好 high 嘅，跟住就我哋同埋啲村民就喺下咧就好似撈撈地咁樣，但係我哋好相信我哋嗰個力量係一定大過嗰個 High Table。咁我喺呢度我都相信，其實大家嘅力量係一定大過我哋，即係形式上面好似高過大家級嘅講嘢嘅人咁樣。咁所以我嘅任務應該係令到大家將呢種嘅力量可以喺你哋未來嘅日子揾到出嚟咁樣。咁我聽到呢個題目咧，我講20分鐘咗啦。20分鐘咁樣上下啦，我講到20分鐘就要叮我就唔走啦咁樣，因為我講長就有時會，咁咧就講呢個題目咧，其實我係覺得好誇張嘅，即係係唔知點講起嘅，咁所以只能夠換一換嗰個題目咧，就係話
實係我點樣成長嘅。咁我點樣有一啲我覺得好重要嘅經歷係可能都同大家有一啲地方可以接通到嘅。咁我就想講3件事嘅，咁大家夠唔夠時間講先咁樣？咁就其實講之前咧呢3件事咧都係想去話俾我自己聽啦。到底我身為喺呢個城市嘅一份子咁樣，到底我要點樣睇呢個城市咧？點樣睇自己同佢嘅關係咧？同埋點樣睇我哋有一啲喺呢度生活嘅人，我哋可以點樣去望我哋嘅未來咧？咁即係最近曾俊華嗰個選舉好勁嘅，咁我唔知大家點樣諗嘅，可能大家都係薯粉啦。咁就，但係我喺我嘅眼中咧，呢種即係對於曾俊華嗰種嘅熱愛咧，佢其實係反映到一種香港人好潛藏住但係好龐大嘅一種力量，一種心態，就係一種其實我哋想要嘅係咩咧？我哋想要嘅都係唔想變咁解啫。我哋想要嘅都係即係有啲 good old days， 咁我哋想嗰啲 good old days 好得意喎，就算你哋係10零20歲咧，都好似好分享喎。咁我又雖然你哋未必有即係嗰個年紀係即係所謂嗰 good old days 嘅裏面嘅生活得比較長嘅時間咁樣，但係好分享。咁呢種狀況其實係即係香港政治一個好重要嘅特色特點嚟。而佢其實佢一方面好似令到我哋香港政治比較容易理解，但係另一方面亦都係令到我哋參與政治嘅人咧，其實係感覺到好抑鬱嘅。就係咩咧？就係話其實我哋唔使去，你要挑動呢個城市人嘅情緒，令到大家都好 high 咁樣去支持一樣嘢咧。可能我哋未必要講得出話我哋要啲乜嘢嘅，可能我哋只需要話。哇！有啲好恐怖嘅嘢嚟緊啊！嗰啲好恐怖嘅就我哋唔想要嘅嘢，跟住我哋想翻去一個我哋覺得好嘅狀況咁樣，咁已經足夠啦咁樣。咁對於政治人嚟講，其實呢個係一個幾壞嘅消息嚟㗎，因為對我嚟講咧，政治係創造人同人之間，我點樣去一齊解決問題，點樣去望向未來嘅事啊嘛。可能唔係淨係解決香港嘅問題喎，可能解決中國嘅問題，解決東南亞甚至世界嘅問題喎。但係如果我哋成日喺香港嘅政治一喐下咧，就縮翻埋，又翻轉頭喂嗰啲嘢正，我哋要翻以前嗰啲嘢嘅就，我哋唔係要講我哋將來要乜嘢嘅。咁我覺得係好困難嘅，對我嚟講係。所以而家呢一刻係我諗我短嘅幾個月嘅從政嘅日子嚟講，而家係一個困難嘅時間嚟嘅。喺呢個困難嘅時間咧，我就會諗翻起咧一啲頭先講啦3件事咁樣。嗰3件事咧係提醒翻我咧，其實我覺得政治嗰個可能性喺邊度？第一件事咧就係10年前嘅喺皇后碼頭嘅一個爭取咁樣。嗰個爭取咧，其實而家咧係幾老土咁樣去被，即係我唔知大家心裏面印象咩啦？你印象咩？皇后碼頭你啲小學應該唔識，有冇咩印象咧？咩事嚟嘅咧？覺得皇后碼頭係咩事？我哋之間有啲 gap 啊嘛，係咪？generation gap。但係我用最近一個例子你會明啲。
啲喎。最近一個例子就係阿曾俊華去到呢、愛丁堡廣場，即係嗰、愛丁堡廣場入嗰個隔離嗰度啦。嗰條路叫咩路啊？嗰條路叫咩路嘅？即係喺佔中嘅時候嗰條路喎，龍和路喎。龍和路大家知唔知啊？有冇人知道龍和路喺邊嘅？攞個舉手啊！都有啲人知喎。喺阿曾俊華喺愛丁堡廣場話：我哋今晚呢一個支持我嘅人嘅集會係改寫，嘗試改寫龍和道嘅過去嘅象徵嘅意義。佢唔再係一個代表住撕裂嘅，代表住對抗嘅一個地方，代表住咧我哋有一個團結嘅可能嘅地方。咁嗰晚咧，嗰啲 Facebook 咧，大家唔知有冇知唔知有？大家我同你哋兩個咧係咪活喺同一個世界上邊啊？嗰晚我嘅 Facebook 咧，好多人好嬲嘅。點解會嬲咧？因為龍和道喎，龍和道係好多喺2014年嘅時候。你唔記得嗰啲速龍小隊嘅咩？咁嗰啲人係為咗乜嘢去要俾速龍小隊幫頭咧？咁你而家話我企出嚟，我就改寫咗呢個歷史啦咁樣。咁你會嬲嘛？好啦，其實嗰個愛丁堡廣場或者龍和道就仲有一個前世嘅喎，嗰個前世咧就係皇后碼頭啦。而喺10年前咧，其實佢有另一番嘅角力嘅。有另一番嘅角力嘅，嗰個角力都係同我哋點樣去講香港嘅歷史係有關嘅。皇后碼頭4個字，大家聽就係咩咧？皇后咯，殖民地啦，係咪啊？係英國嘅皇室要上岸嘅地方咯。咁嗰個歷史係咩歷史啊？講皇后碼頭嘅歷史。如果我話我唔要俾你清拆皇后碼頭，咁嗰個歷史係咩？就係話你亂殖咯，你留戀英國人時代嗰啲俾皇室嚟上岸嘅地方，因為你唔中意1997之後嘅香港、北京嘅類似啦，好多人講嘅再殖民嘅政治，所以咧你就要反對啦。咁但係咧，我哋當年咧，其實喺皇后碼頭都瞓咗幾個月嘅，其實係佔領嘅一個試驗嚟嘅。不過我哋佔個地方就唔係馬路咁樣。我哋嗰陣時候其實喺個碼頭裏面咧，或者喺個愛丁堡廣場裏面咧，我哋除咗係一個保護呢個碼頭呢個硬件嘅一個鬥爭之外咧，其實另一重嘅鬥爭咧，就係講到底香港係乜嘢啊？到底香港係乜嘢啊？香港係乜嘢咧？其實係講咩咧？就係話到底香港而家嘅成就同埋繁榮係由邊個俾我哋嘅？呢個其實好得意喎，呢個好大嘅題目嚟喎。有兩班人喺度由呢個90年開始喺度爭呢樣嘢喎。嶺南其實係呢個話係香港研究一個重地嚟嘅喎，係咪？但係嶺南大學嘅歷史學嘅學者，佢可能佢其中一個發展起嚟嘅歷史嘅脈絡就係、香港自古就係呢個中國嘅一部分啊，5000年啊，所以考古發現就係揾翻啲嘢啦。跟住咧就有嗰平等條約啦，跟住就叭。咁你而家同佢拗咧就係當然英國佬啦，英國佬就拗話香港係由一個漁村叫做金融中心嘅，我哋好成功嘅良政例子咧，又搞出嚟嘅咁樣。咁呢兩個爭住領功嘅呢兩班人，佢中間跳過係咩咧？跳過咗咩啊？跳過到我哋咯，跳過香港人咯。香港人到底係咪喺過去嗰100幾年裏邊，其實係鵪鶉嘅？其實係我哋有個英國佬佢哋嚟到，跟住搞好多環境，跟住我哋就嚟快樂咁揾錢生活啊咁樣，係咪就係咁樣咧？皇后碼頭同埋愛丁堡廣場嗰個歷史咧，佢好有趣嘅，即係我可能搞下淨係講呢一個例子俾大家，但唔緊要，我都覺得幾有意思嘅。就係咧
因為當年冇海底隧道㗎嘛，所以大家都係搭天星碼頭㗎咋。所以咧，你想象咧，嗰、個天星碼頭就對出嗰個愛丁堡廣場嘅，大家已經唔知係咩嚟嘅，其實係幾大鑊嘅。嗰個大會堂嗰個地方其實係香港呢個戰後一個好重要嘅，我哋香港人會聚集嘅地方嚟㗎，會日常咁樣去見到面嘅地方嚟㗎。咁而嗰個地方亦都係我哋香港人咧第一次喺1966年嘅時間，有一個咧唔係共產黨，亦都唔係國民黨去推動嘅一場社會運動喎。嗰、個運動咧，大家可能都係冇聽過嘅，但係老師可能有教過㗎，就係、呢個反對天星碼頭加價斗領，喺1966年嘅時候嗰場嘅九龍嘅騷動，就係、由天星碼頭有一條友叫蘇守忠，而家做和尚啊，佢開始嘅。咁自此之後咧，其實呢個愛丁堡廣場咧，其實佢嘅歷史咧係咩歷史？就係、香港人嗰啲大學生，特別係大學生，因為當年其實好多人打工仔，好多出嚟示威嘅，好似而家咁樣嘅。當年係大學生先至會企出嚟，保衞釣魚台啦，呢、個希望中文成為法定嘅語文啦，爭取勞工嘅假期啦、孕婦嘅假期啦，喺嗰個愛丁堡廣場去做。咁所以，如果2017年有一個曾俊華版本嘅龍和道嘅歷史，同埋佔中雨傘嘅龍和道歷史嘅角力嘅話咧，10年前有另一個角力係講緊到底香港係有冇我哋份嘅咧？香港而家一路落嚟嘅民主運動，我哋係咪可以揾到一個其實喺60年代、70年代、80年代已經有嘅一個源頭？呢個源頭代表咩咧？就係、喂，其實我哋先至係呢個地方嘅主人喎。咁呢個係講過去，我哋要攞翻我哋講呢個地方過去嘅力量，我哋先至可以繼續寫我哋嘅將來。咁近呢幾年其實多咗好多本土嘅思潮啊嘛，其實係好重要嘅一部分嚟嘅。咁呢個例子，我當年喺裏面經歷咗瞓咗幾個月，其實有啲嘢，有啲狀況咧，係你唔知，好似黑埋咗眼咁樣嘅。有時即係香港好奇怪嘅，即係好多嘅狀況，你係習以為常到個地步，你係冇諗過係有第二個版本嘅。譬如話，我講香港係咩地方，你要同一個外國人介紹，你會點講咧？呢個地方就係由一個小漁村喺100幾年之後，跟住變咗做一個金融中心咁樣。但係我哋而家係啦，而家我哋可以諗一諗，其實我哋喺呢個地方到底我哋嘅位置係點嘅咧？呢個地方之所以變成而家咁樣，係咪一個我哋覺得可以生活到嘅地方？係我哋支持嘅人，有一個係一代嘅人有付出過嘅嘢。咁我時間可以講埋第二個，簡單啲咁講第二個故仔咁樣。呢個係頭先講，有啲人經歷過咧，我對香港歷史好無知嘅，其實好似大家，我唔知大家而家仲係咪啦？我唔知香港歷史係乜，但係經過皇馬頭之後，我開始哇，原來我係喺一個咁古怪嘅地方裏面成長嘅喎。原來我哋要點樣講，我哋過去都要爭死嘅。咁我經歷第二件事咧，都對我好大影響嘅，就係菜園村嘅事咁樣。菜園村嘅事咧，其實又係我問同學啦，今次就我自己直接講啦，因為好耐。咁咧其實我係上海嘅移民嚟㗎，我阿爸係上海嘅裁縫嚟㗎。咁佢係60年代嚟香港，我係一個住灣仔大嘅，即係幫美軍，我老豆幫美軍做軍服啊，嗰啲手做嘅恤衫嘅師傅嚟嘅。咁咧，所以我嘅香港咧係好，我係 city boy 嚟嘅，即係我喺香港係好細嘅。咁所以咧，去到皇后碼頭嘅時候咧，就有個人挑戰我，就話：喂，你以為香港淨係得你班，即係淨係得你啲港島嗰啲嘢嘅啫咩？即係嗰陣時大家有講利東街有講啦，跟住皇后碼頭啦，好似單嘢都係喺個香港島啊嘛。跟住我哋7·1遊行啊、6·4啊都係喺港島啊嘛。咁跟住有班新界嘅朋友就好不滿啦咁樣。新界啲人就話：喂，
喂，其實你知唔知而家已經係有超過一半嘅人口係住新界㗎？點解你成日就覺得香港先緊要咧，新界唔緊要咧咁樣？咁佢呢句説話咧就撻着咗我啦，跟住我就我就誤打誤撞咁樣咧就去咗菜田村咁樣。咁因為有高鐵啦要起咁樣，咁就我其實嗰陣時好想即係心紅啊，即係覺得我要了解一件大嘅事係到底係點樣做出嚟嘅香港。即係如果拆個碼頭好細件事啫，係咪？但係起條高鐵喎，高鐵幾百億咁樣掉落去，咁到底我點樣可以了解佢咧？我了解佢嘅方法就係去阻住佢咯。因為其實都係咁噶嘛，唯有係你阻住一件事發生嘅時候咧，大家先至會開始講真話噶嘛，大家先會解釋點解自己咁做噶嘛，係咪啊？即係如果一個法庭係得控方冇辯方嘅，辯方唔出庭嘅，嗰個法官即刻判咗佢贏啦，係咪先？仲使解釋都唔使解釋啦。咁我係利用見到有條村係俾人逼遷，其實呢件事係令到幾件事發生咗㗎。但係第一件事就係話，哇！我哋開始要明白到底我哋香港喺一個好強大嘅中國嘅一部分裏面，喺呢啲硬件嘅規劃裏面，到底我哋點樣會被綁住喺一個好客觀嘅城市區域發展嘅格局裏面，去到一個地步，可能我哋講嗰啲而家講嗰啲香港嘅民主咧，可能係失去咗意義㗎，因為我哋 define 唔到咩香港人㗎，可能去到某一個時間，咁我哋當我哋 define 唔到嘅話，我哋係冇辦法講乜嘢人嘅民主嘅。咁第二方面咧，就係、原來咧，我本來諗住嗰個村咧，就叫做頂住條高鐵咧。咁我可以了解下高鐵啦，但係調翻轉咧，原來我係都了解埋條村嘅喎。而了解埋條村其實了解咩？了解佔咗香港嘅土地面積係80%嘅新界，包括嶺南嗰個所在地都係新界。新界係咩嚟嘅咧？點解咁多而家好多問題，譬如丁屋啊、鄉議局啊、官商鄉黑啊，到底咩嚟嘅咧？嗰啲嘅所有諗法都係嗰陣時開始去認識嘅。但係最令我難忘嗰個經歷係咩咧？就係話其實菜園村咧，佢有兩個階段嘅，一個階段就係佢俾人逼遷個階段，即係俾人拆個階段啦。咁嗰個戰場其實係喺立法會出面嘅，即係有示威喺立法會出面反對撥款啦咁樣。但係第二個階段咧，比較少香港人了解或者關心嘅，就係、當撥咗錢，跟住要去拆圍村，而一班村民大概有百幾人左右啦，150人左右啦，咁我哋就決定要一齊搬一條村咁樣，要搬一條村。呢、個事情咧，其實對我嗰個心裏面個影響咧，係仲大過之前嗰啲搞到起哄哄嘅嗰啲民眾運動喎。因為咩咧？因為我從來都冇經歷過喺香港呢個社會，我從來都冇經歷過咧一個集體，我哋用一個民主嘅方法，150個人，好似大家而家坐埋幾多人，100幾人咁樣，我哋一齊去決定點樣去創造一個新嘅生活。其實係一個好大、好複雜嘅計劃嚟喎，係咪？150個人一齊，你平時我哋而家俾呢個地產霸權控制咗香港人，我哋就係我哋冇辦法揀同，唔好話同150人一齊生活啦，我哋係同爸爸媽媽一齊生活。